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又嚟玩 Minecraft 啦。係啊。冇打我啦冇？好，出去啦。第5集生存 Minecraft。耶！喂，冇再攞嗰啲豬扒啦，我求你啦。玻璃俾我，玻璃俾我。哦，我擺飛晒箱擺箱俾你啊。擺箱擺箱。箱裏邊咪有咯，自己又唔攞。擺晒入箱啦，大佬，燒好多啦。哇！咁多羊毛嘅。咩嚟㗎？香茅就聽過，羊茅係咩？嘢咯。攞肉啊，大佬，攞扒。Hello。呢個係我哋嘅小型屋企啊！我俾個扒俾你啊！唔使啦，多謝。喂，攞啦！唔攞喎。唔得，我命令你唔攞。攞啊！其實我都想出片啊。哦。不過算啦，呢個係你個 channel。行落嚟啊！等陣先啦。快啲啊！做乜嘢啊？你上當啦！你攞咗嗰嚿扒啦。好啦，我肚餓啦。我真係要揾嘢食，我真係唔得啦。係咁落去，我死硬㗎啦！話俾你聽。喂，我哋要唔要去冒險下？喂，有牛喎，徒手殺咯。我唔得，我真係要種啲嘢啊！我係咪好殘忍啊？其實喺某步上我都唔係好殘忍啫。我哋為咗食有咩辦法啊？我真係就嚟死啦！話俾你聽啦。哇！嚇死人啦！做咩？我媽一擰過嚟嘅，見到你個人係黑色嘅。我咩？我唔信。我有咩可能黑色嘅？唔信就算咯。有片睇，有真相，絕對唔係黑色，係你識嘛？好。你好嘢。多謝。我哋今日係咪掘嘢啊？唔掘啦啩，你中意掘咪掘咯。豬豬。其實我哋好耐冇揾鑽石，我記得我哋要揾鑽石咯。豬豬。哇！不如我哋揾你等我鑽石啊！殺埋呢隻嘢先啦。不如我哋揾鑽石啊！你唔好以為你匿喺呢度，我見唔到啊！好，你俾我翻嚟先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屋企。我揾到隻羊啦！我好似聽到啲嘢啊！你開掛咩你？有啊！開咯，驚唔驚啫？唔係啊，好似聽到一啲怪嘅聲。係咪我嘅聲啊？會有好多羊啊！哦。幫手嚟殺得，我唔知行咗去邊啊！你快啲過嚟救下我啊！唔知行去邊啊！唔好行。啊！我見唔到你。我見到你喎。我見到有隻 skeleton。真㗎？真㗎。喺邊啊？喺。其實就係。冇嘅。耶！做咩唔你殺殺咗隻羊啊我！做咩唔殺隻羊啫？我要殺隻雞啊！雞你喺邊啊？雞咧？我養隻牛 B B 喎。切！我要種小麥啊！唔講啦，我已經好肚餓啦。隻雞喺邊啊？牛我都唔放過啊夠 B B 噃。 ！B B 我都唔放過啊！食嘢啊，肚餓。你揾我人名就見到我㗎啦，我喺屋企附近嘅啫。喂，夜晚啦，夜晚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乜咁快啊？係啊。喂喂，等埋我啊！等埋我啊！唔得。走啦，走啦，個個快啲走。傻咗。落嚟啊！點解你整到個？你種嘢啊喺呢度？ Yeah, you're right。我打算喺呢度種。多得爹哋，噠噠噠啦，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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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瞓覺啦。咁即係講。呢個係我嘅張床嚟㗎。我揸住個小麥瞓覺。呢個唔係小麥嚟㗎。種子。我出去先啦。好，你出去啦。希望我可以有條命翻嚟啦。有冇怪啊？暫時巡邏，報告 Sir 冇。我閂門啦。報告 Sir 冇。我哋有冇開掛㗎？究竟？睇下。等我落翻去先。
兔仔 happy。唔好再唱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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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又開怪㗎啦，我想講。觀眾對唔住，我控制唔到呢個人啊。種菜係我嘅職業。職業啊！冇怪嘅，唔好喺我頭頂出現啊！豬扒炸佢！哇！有2嚿泥飛起咗啊！執咗佢啦。豬扒喺邊啊？喺你頭上嘅。黐線啊！唔黐點會黐呢？走翻落去啦，都係。要縮頭烏龜。哇！見到你啊！咩啊？見到你後邊有個喪 B。我後邊冇喪 B 喎，喺屋企有啊！喎。講笑啫，冇嘢。我喺屋企點會有喪 B 啊？唔知喎。有冇可能㗎？屋企有喪 B？唔知啊。其實應該有可能㗎喎。係咩？有喪 B 喺你頭上啊！多謝。I am 裝飾屋企中。點解好似掘多咗嘢嘅？係啊，冇錯，你掘多咗嘢。哦。裝飾屋企就靠我，yeah！啲有冇反應啊你？我點解要有反應啊冇？嘢咯。我點解落唔到去嘅？我點解上唔到去嘅？因為頭頂有嘢阻住咗。係咩？點解會咁㗎？點解上唔到去啊，大佬？我唔知喎。哇！你又掘咗咁多啊？哦！咩啊？俾自己愚蠢嚇到啫，冇嘢。哦。你承認你自己蠢，唔緊要。嗯，好啦，多謝。其實我真係承認自己蠢咯。哦。得啦。咁你繼續開蠢心未啊落去啦。？開心未啊？咁你繼續蠢落去啦嚇。我要掘啲嘢啊！有冇白色嘅磚啊？有冇見到啊？白色嗰啲唔係叫磚，嗰啲係叫鐵。唔係啊！就係白色嗰啲啊！冇。冇啊！火把，快啲啊！冇火把啊，大佬。你有啊！我擺咗個箱俾你啊！我冇攞喎。咁唔係我嘅樹。唔可以攞啲磚落嚟擺啊！咩磚啊？嗰啲樓梯型啊！樓梯嗰啲喺我度。落嚟啊！唔該。我唔夠膽落去。我要揾白色嘅豬。豬白色嘅豬。誒揾到啦喎！誒唔係喎。啊揾到啦，好多啊！唔好再唱啦！好煩啊！咦？點解好似錯咗咁嘅？冇錯，就係錯咗。好似真係整錯咗。冇錯，真係錯啦。夠啦！好多啊！好多白色嘅磚啊！夠啦！哦鐵哦！掘下掘下就掘到鐵咯喎！邊度啊？嗱，好似屋企樓底咋？要試？樓底係咩嚟㗎？樓梯底。No。我睇唔到啊。頭上都有喎，唔係泥嚟㗎。搞錯。冇嘢講啊你。咩啊？冇嘢。我就知道你傻咗咁同我講話，冇嘢講啊你。哦，係咩？哇！哇！你過嚟睇下。做咩？凍血啊？好似係啊。唔係嘛？落嚟啊！你唔好咁好運啦！落嚟啊！落緊啦！我即刻落嚟，馬上。落啦！即刻。我好驚啊！拆火把啦，姐姐。哇！真係喎，咁好運啊你！跟住掘埋佢啊！
冇嘢啦。喂，唔該將個怪開到第二啦，唔該。我驚啊！我哋女仔嚟噶嘛。OK。暫時見唔到有怪咯。邊個度行嘢個聲？你咯。係咩？得我。你要唔要樓梯級啊？唔使啦。我真係凍嚟嘅喎。唔好驚住，出嚟啊！唔出。咦？即係留我一個喺度咯。係。肯定會有怪㗎。都係。我震下震下，而家震咗上去。喂！你走得咁快嘅，得我一個冒險。我又落咗嚟喎。冇怪喎，我真係見唔到有怪喎。吓？真係有開怪咩？第二格咯。第二格。呢度有冇嘢㗎？第二格冇咩怪㗎。真係冇嘢咧，你過嚟啦。啊！我驚啊！哎呀，咁你唔哇，好多鐵啊！落嚟啊！好多妹妹咯。我見到有熔岩添。真係喺邊啊？下邊。咩話？下邊。咩死咗啊？咩死咗？死咗！哎呀，轉身。點解你喺個妹妹上面整咩嘅？整咩？火把咯。冇啊。有就有啦。喺邊啊？怪。我聽到。幫湊好冇啊！次次都係咁啊！你搞錯。你夠勇敢啊嘛！你咪去對付咯。喂！呢度！後邊！你過嚟幫我打啦！我真係見唔到咯。呢啲咪叫做好朋友咯。我見到咩？呢啲咪叫做好朋友咯。係啊。邊個殺我啊？我咯。頂。講咩啊？冇講嘢喎。幾好啊！我呢啲好朋友我送啲嘢俾你。送咩？邊有鐵啊？點解你唔掘啊？你掘咯，咁我係怪㗎嘛，我係睇怪嘅，你明？我想跳落嚟啊！咪跳咯，又冇嘢。係啊，肯定有怪㗎。冇啊，見唔到啊。你啱啱嗰隻唔係怪嚟㗎。咁少。咁都話少，已經對我嚟講好多㗎啦。如果玩電腦版咪好咯，唔使咁拎。呢個邊度嚟㗎？我拆咗火把嘅。咦？我哋行翻我哋之前行個窿喎，你記唔記得風水個位置啊？係啊。點解唔可以咁啊？行啊！繼續行落去。哎呀！有鐵啊！你掘咯。等埋我啦！好驚啊！水嘅啫，驚乜鬼啊？係咯，我又驚。你咪封咗啲水嘅咩？封咗咯。另一度唔俾有水嘅。你過嚟幫我睇下我後邊有冇有怪？有啊。喂呀！唔好咁衰啦！我哋咁衰。黐線！我咪要淪落到食腐肉啊嘛！唔中毒喎！再食多嚿咯。哦，中毒啦！中毒會點㗎？飢餓咯。飢餓會點啊？唔會點嘅。坐慢慢就會死㗎啦！如果你飢餓嘅話。咩話？哦。做咩啊？嚇死我啦！做咩啊？冇嘢。點解掘唔到嘢嘅？唔好掘煤啦！爆！我有得一個。我都有。算啦，我冇打出嚟。我真係冇咯喎！我呢個就嚟爆咯。係我唔應該掘嘢，我真係要打怪啦。喂！真係好多煤咯，大佬。就係唔好掘咯，得你而家有稿咋，我稿就係冇嘢啦。好，我唔掘啦。我覺得呢個。我就嚟升呢啦，你俾我掘多嚿啊！掘咯，唔阻你啦。我好驚啊！啲淪落到要食腐肉。Yes！哇！幾多呢啊你？6呢咋？用啊！好啊。用硬。